好啦，我哋而家繼續行程喎，係咯，食雪糕咯，係咯。日本啲雪糕真係冇得輸啊！姐姐買咗件衫。係咯，買俾個孫啊，佢話。係咩？佢細路。喂，嗰個環保袋嘅係咩件？邊個環保袋啊？3幾啊，成個呢個。哇，係喎，好靚喎，2000幾yen喎，有啲貴喎。10啫嘛，百幾蚊啫嘛。百幾蚊唔係錢啊，百幾蚊咪貴咯。你個親戚買個環保袋都2嚿水啊你。係啊，嗰個靚啲。唔係啊。呢度咧啲景真係好靚，小橋流水咁樣咧，人間仙境。不過你喺度住咧，就捱唔住。路邊小花都好靚㗎，睇下啲小花，啲花海嚟嘅。啲花幾靚。啲花好靚，有冇影到啊？你部機靚啲嘅。邊部機啊？你嗰部機靚。我俾你啊。好重啊！我唔。你又嫌重。係啦。求其影啊，亂咁影都好靚。其實話嗰個咩最古老嘅我都唔認得。點喺邊有咩最古老啊？依間都靚啦，依間。係啊，你影影下就差唔多噶啦。咁都有嚿嘢，啲咪群嚟嘅咁。係啊，咁死咗都要葬㗎。呢個你唔影嘅，呢個唔識啊，繡球花。我未見過咁大棵嘅繡球花，要種幾耐？蟲嗰隻甲蟲繡球花上嗰隻甲蟲，就係黑色嘅。睇唔到。好靚。估唔到原來佢哋中意影相咧，會覺得我呢部機好好㗎。係啊，嗰個人話你好得意啊，你部機。係啊，又可以播片，好似拍紀錄特輯咁咯。呢度有飯食啊！呢度飯食。有啲定食咯。係啊。呢啲求其影都好靚㗎。你睇幾靚？